我睇住你清啊，好大篤啊，喺路中間啊！大家呢度咧咁乾淨，你屙啲狗屎你唔清，咁跑步啲人咧會踩到噶嘛？你當冇事發生。咁肥，係啊，真係啊，我都話咯，啲狗好大篤啊，喺前面啊，真係啊，佢唔屙，佢啲狗屙屎好大篤，佢唔清，跟住班冇事就走。我哋唔係話反對養狗啊。但係問題啲狗屙屎屙尿咧好煩啊！你哋前面嗰度有冇踩到狗屎啊？睇啲狗屙屎屙到中間唔清啊！所以依家我叫佢返去清狗屎啊！大家忍住呢個啊！係咯，啲狗屙屎唔清啊，所以我依家捉佢返去清狗屎啊！如果大家個個都唔出聲，將軍澳好海旁呢度咁靚嘅地方，經常有啲人踩啲狗屎，就係呢啲人咁衰啦，啲狗屙屎佢唔清啦，所以我咪捉佢返去清啦。係我自己跑步跑到呢度啫，見到佢咁嘅樣，所以我追住佢咯。你爭少少踩到佢中間嘅狗屎啊！佢拖住啲狗走啊，所以我喺嗰邊追過去，叫佢過嚟清狗屎啊！喺中間嗰度啊！我踩到。你爭少少啊！你爭咁少少就我睇住你過嚟啊！係啊，所以啲人咧養狗冇問題啊，係咪啲狗屎要清啊？咪就係咯。你哋自己睇啊，幾大篤狗屎啊！明明可以清嘅，點解唔清走佢先走咧？靚女，你話？你下次留意啊！如果就係咁樣，我哋就報警㗎喇。